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防迷賴先生頻道，我係主持人 Eden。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咗斗門嘅華德同娛博悅啦。咁呢一個屋苑咧，相信大家會比較陌生啲啊。咁點解會今日過嚟呢邊拍咧？首先個價錢上邊咧非常之有驚喜，由原先嘅24000左右嘅一個洋房啊，到而家咧15000，基本上16000左右可以任揀㗎啦。即係點解講做洋房咧？好似我哋而家睇緊呢一座啊，就賣呢一個2個地塊咧，都係華德嘅。咁呢個地塊咧喺24年就全部都已經入晒伙㗎啦。咁我哋呢邊都係同樣喺24年嘅12月都入伙㗎啦。咁而家賣嘅咧都係現樓。咁我哋通過航拍咧，大家都會見到成個外立面咧做得會比較新中式少少啦。啊，即係比較 old school 啲啊。亦都係好實在嘅一個發展商啦，啊，屬於我哋本地嘅一個發展商。咁首先咧，大家可以放心嘅就係佢已經係屬於係現樓狀態啦，啊，就唔使話再去等，啊，亦都唔使驚話私企會唔會收唔到樓。咁我哋而家咧中意邊層，可以直接上去睇邊層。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喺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泳池嘅，啊，咁佢嘅會所咧就會喺呢邊，啊，到時咧呢個全櫃樓下咧都會有啲商鋪，全櫃酒店咧就已經開咗㗎啦，啊。咁大家如果平時想健身啊，想去恆溫泳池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嘉禾城啊。嘉禾城咧有我哋嘅4樓有一個恆溫泳池。咁我哋而家咧最主要賣嘅咧有我哋嘅洋房產品。啊，點為之叫做洋房咧？咁呢一棟咧寫住景軒一棟嘅啊，01、02只有2套，一層只有2套。咁我哋嘅總層高咧係10層高。啊，咁呢一座咧，我係着重推薦俾大家嘅。點解咧？佢前邊呢度可以望到我哋嘅濕地河呢一個公園，叫做我哋嘅市民公園。不過我哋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喺4座，嗱喺4座。咁而家咧1座嘅貨量係最少嘅，而且1座咧只有內部房源，所以佢冇掛呢個牌出嚟。咁而家主要推嘅咧係2座、3座以及我哋4座，基本上可以揀啊138方嘅超大平層啊，咁佢亦都非常之實用啦。咁我哋呢一種咧就叫做洋房，一梯一伙嘅呢種感覺。咁呢一啲咧就叫做高層。啊，高層呢種咧就相對大家比較熟悉嘅。啊，高層咧你可以見到，可能佢做唔到我哋南北通透啦，啊或者係前後對流窗啊呢種。不過咧高層就唔係我哋主推嘅，我哋主推都係呢一個洋樓。啊，洋樓個景觀咧後邊就景觀相對望園林。但係前面呢一個1座嘅咧，如果中意低密度，而且咧又想中意話大積啲嘅朋友咧，呢一個1座千祈就冇錯過啦。OK， 咁我哋除咗講埋呢一個我哋嘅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啊，我哋即係後邊呢度咧會有一個地圖嘅位置。咁其實華德同娛博悅個位置喺邊度咧？就喺我哋五洲家園啊對面少少就到㗎啦。如果呢一個都唔知道咧，各位如果有上嚟斗門食嘢嘅啊，我哋嘅海鮮佬喜宴。就喺佢屋企樓下，啊，即係人哋6樓咧就要去食海鮮啦。咁啊，海鮮佬喜宴咧，我哋亦都有拍過嘅。啊，咁如果各位香港嘅朋友由香港點過嚟咧，同樣嘅都係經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啊，然後行翻我哋嘅珠海大道，全程落嚟咧，大概都係半個鐘就可以到噶啦。啊，咁呢一條嘉南山隧道穿過嚟紅河大橋咧，落嚟就係金灣。啊，咁呢一個位置就係金灣府嘅位置，金灣商都。咁我哋華德同娛博悅過嚟呢一個金灣商都咧，大概嘅車程都係10分鐘啊。咁呢一個金灣華佛商都亦都係目前會比較大型嘅一個綜合體啊。咁我哋亦都可以嚟到呢一個金灣立交一個位置有乜嘢咧？有我哋嘅白藤頭海鮮市場。咁呢一個白藤頭咧，有好多我哋啲客戶，包括我哋啲業主都話白頭藤係白藤頭啊，白藤頭海鮮市場啊，就係金灣政府呢度啦。再往上少少咧。嚟到大概呢個位置，啊，呢一個湖心路落嚟咧，尖峰橋呢個遵義五院啊呢度，啊就係我哋嘅三甲骨醫院，以及喺呢個遵義五院隔離咧就會有我哋嘅萬達廣場，車程過去都係15分鐘內，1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其實佢交通路網嚟講咧都相對方便嘅。咁呢條片咧就係俾我哋比較中意啲大積啲嘅朋友，跟住我哋鏡頭入去了解一下。咁可以之前咧都可以同大家講翻佢嘅價錢都非常之順啦。咁之前咧個均價係要去到24000，啊即係一套落嚟咧都要300幾萬。首先記一下俾大家睇下，之前咧係按照24000左右嘅一個價錢，138方，咁都要330萬。咁而家咧只需要15500
15000左右乘於138， 210萬左右就可以搞掂㗎啦，而且非常之筍啊！月供30年落嚟咧，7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啦，而且現樓唔使等。OK， 咁跟住我哋鏡頭 ，Let's go。好啦，觀眾朋友，咁我哋而家已經過咗嚟4棟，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我哋電梯一個入口。啱先我哋都係直接喺車庫上嚟嘅。咁啱先我哋經過車庫嗰陣時咧，我哋自己都開車過嚟，可以見到成個小區其實佢嘅入住率，包括佢車輛擺喺呢度咧，都非常之多嘅。因為而家咧係屬於工作日啊，上班時間。咁門口呢一個位置咧，有啲似我哋正方南灣首府嗰個位置啊。不過正方南灣首府就去到140、170先有自己單獨嘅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喺呢一個入戶花園咧，後期大家可以喺呢個門口嘅位置做翻一排鞋櫃，因為呢個花園屬於你自己噶嘛。所以你就唔使話擔心，亦都可以喺門口呢個位置裝翻個 cam 嘅，佢有預留呢個電掣位置俾你。咁我哋言歸正傳，入到嚟感受下呢個空間 size 先。即係喺傳統一個住宅上邊嚟講咧，呢一個戶型係非常之多，我哋北方啊，甚至我哋上咗年紀少少嘅一個長輩會非常之中意嘅一個戶型。點講咧？啊呢邊咧就屬於我哋呢個客廳，客廳出去咧係我哋一個露台，正向朝南邊嘅一個景觀。咁我哋客廳喺呢邊，飯廳喺邊度咧？飯廳佢有單獨嘅一個位置，可以喺呢個位置作為我哋嘅飯廳。咁後邊就係廚房。我哋是唔是再企翻門口嘅位置？嗱，對住過嚟呢一個位置咧，就會做翻一個玄關位置俾你啦。咁其實呢一種動線嚟講咧，對於我哋好似我老豆啊，佢自己去起樓嗰陣時咧，佢都去做翻呢種間隔嘅。佢好中意呢種即係我哋如果係到過年過節嗰陣時咧，有好多小朋友屋企啲人咧就可以坐喺呢度飲茶啊，食飯嗰陣時咧就移步過嚟呢度。OK， 咁你由呢邊先開始睇起啦。咁廚房嘅位置咧係連住我哋嘅飯廳嘅啊，咁成個廚房嘅 size 咧相對嚟講138方，即係1400尺，亦都比較唔錯，可以擺落一個3開門啊超闊嘅一個大冰箱啊。咁呢一度咧發展商亦都係做咗我哋精裝交付嘅，只不過佢精裝交付一個會相對會比較 old school 啲啊。交付標準咧，亦都做好俾我哋嘅，有我哋嘅油煙機啦、燃氣灶，以及我哋一個消毒櫃啊。呢個就唔係洗碗機啊，咁用嘅牌子係方太嘅。咁上邊嘅咧就係歐派嘅一個櫥櫃啦。咁其實歐派咧喺我哋國內咧，亦都係比較多住家會用嘅。咁呢邊亦都有一個我哋嘅洗手台或者係洗菜台啦。咁出邊咧可以望到就係我哋樓下一個園林景觀啦。啊！呢邊就係望園林景觀，咁亦都可以俾翻個近鏡少少，可以大家可以睇到上面呢一棟嘅，而家後邊呢一座咧應該係5座，佢成個入住率咧都係比較唔錯嘅。好，我哋出嚟呢一個生活露台，咁其實生活露台對於我哋好多港澳人士嚟講咧，會比較可能唔知道用途係乜嘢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先睇下呢個入住率先。OK。咁我哋再褪翻喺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洗衣機啦。喺呢度做翻一個櫃。咁其實生活露台呢度其實就可以封咗佢。個空間上會仲加大啲。咁穿過我哋6人座一個餐廳嘅位置咧，過嚟咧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138方係做到4房2廳2衛嘅。即係超大一個廳啦。成個客廳開間，手等我睇一睇啊，4.7米嘅一個客廳開間，勁大啦。我哋再出嚟，呢個露台都非常之大。露台呢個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成個露台都非常之闊啦。咁因為呢一度咧係特殊樓層所以會有少少一個即係有一個橋墩，正常咧就可以落去嘅，即係成個係落地玻璃嘅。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小區成個園林啦。萬科做嘅園林咧，佢相對會比較乾淨啲，亦都比較整潔啲。然後嗰一棟咧就係我哋嘅全季酒店。OK， 咁你再感受下呢一個客廳。咁如果係作為我哋啲長輩嚟講咧，喺長輩呢度咧會有一個單獨我哋嘅長輩房呢一個廳咧，成個空間我覺得138嚟講咧，即係1400尺一個單位係完全足夠嘅。我哋再睇下房間。首先第一間房，呢間房間咧採光，包括佢成個空間咧一個動線，亦都非常之唔錯。即係喺呢一個戶型段嚟講，因為可能喺早期我哋介紹啲產品咧，佢係屬於塔樓，咁呢種洋房咧，實得嘅一個得房率咧，可以去到8%左右嘅。OK， 我哋再穿過嚟睇下。咁經過咗我哋嘅客廳，呢個係屬於我哋嘅玄關位置啦。再落嚟呢入邊咧，就做到我哋一個動靜分離。咁首先我哋會睇嘅咧，就唔睇主人房先睇下我哋嘅客房。咁呢一個係我哋第2間客房。
嗱，第二間客房咧，同樣佢個景觀都比較唔錯，因為佢係10層樓高嘅一個小高層，前後嘅景觀咧相對會比較舒服嘅。咁如果想你話即係個景觀唔係話特別 care 嘅話咧，呢一個其實你住起身住落嚟成家人啊，你起碼要3、4個人會長住喺呢邊咧，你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可以掃下俾個鏡頭，我哋陣間再睇好嗎？咁我哋再過嚟呢度咧，佢亦都識咗有一個書房。咁呢一間咧就可以作為我哋多功能房嚟用。呢間房間你想點去擺啊，或者係擺個音響啊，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咧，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小朋友。咁其實喺香港嚟講，你寸土寸金俾唔到小朋友一個功能房甚至我哋打機都得打麻雀都得不過如果你打麻雀咧，亦都可以喺成個廳嗰度打，個空間仲加大啲。然後我哋對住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客位，客位喺呢度。咁其實可能唯獨唔係好好嘅一個地方咧，就係呢個客位咧，相對可能會細少少喺呢一個空間嚟講。但係咧，佢用嘅一個材質係比較唔錯嘅，德國維寶嘅一個膠標啦、洗手台啦、馬桶啦，包括我哋啲5金3衛全部都係嘅。咁仲有一點咧，就係可能大家可以俾翻個鏡頭睇下後邊即係如果係我哋要洗手間嗰陣時咧，可能即係如果你有客戶嚟唔係有啲客人嚟咧，可能就行到最入邊先可以嚟到呢個洗手間，但係亦都會比較隱私啲咁我哋再睇下佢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嘅空間相對比較唔錯啦。我哋呢度咧遮翻一個我哋嘅衣帽間有一個步入式嘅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咁啲成個空間間隔係比較唔錯。咁唯獨佢個主人房洗手間就唔錯啦。呢一個洗手間咧，相對佢個空間 size 大好多你起碼有雙人位呢一個比較唔錯。最緊要主人房要享受啲。好啦，咁你再睇到，其實佢用嘅石材咧，大家諗下，佢喺24年收樓嘅，即係佢做呢一批咧，係喺早期嗰陣時咧就已經定咗嘅。佢當其時點解會賣到去到24,000咁貴咧？首先佢用嘅料德國維寶包括呢啲鏡面櫃呢啲材質都係相對比較唔錯嘅。即係如果係有睇開片嘅朋友，大家應該都知道，佢啲交付標準咧相對係比較高嘅，而且呢個價錢咧，其實15,000左右你買坦洲咁斗門呢一個價咧，我覺得呢一性價比好高，呢一套性價比好高，即係原先300幾萬，而家咧平咗100萬，你就可以揀到噶啦。咁如果係大家有中意我哋即係一棟嘅前排嘅景觀，佢係望到成個公園，而且係冇遮擋嘅話咧，要盡早咁聯繫我嘅電話係96961987。咁其實我哋再出嚟客廳睇下，即係如果係揀一棟嘅咧，佢景觀視野就唔同噶啦，佢望出去嘅景觀咧會仲加舒服啲。好似你坐喺呢個客廳咧，你望出去一棟嗰度咧，係成個市民公園咁你嘅成個採光又好啦，戶型又好啦，包括你嘅視野隱私度咧都會好好多咁我哋今期咧就着重分享下我哋呢一個華特同悅鋪悅嘅一個138方呢個大積嘅戶型。咁下一條片咧亦都會拍翻我哋4榮嘅4榮同樣有我哋139啦仲有我哋170幾啦呢啲大積啲嘅一個戶型分享俾到大家。因為近期咧其實好多我哋香港啲朋友上嚟都想睇話即係可能面積段大少少住得舒服啲可能住就2個人住，但係咧都係想層樓空間可以大啲。因為我哋有啲業主咧，佢好中意即係譬如話買咗之後呢啲唔係交標嘛咁你可以自己話做翻一個交付標準係啦。咁我哋呢一度咧空調全部都係做好嘅亦都係交付標準俾到自己咁我哋呢啲岩板啦就可以後期自己去 DIY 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你都中意呢一種低密度嘅小高層，而且咧咁靚嘅一個環境咧，大家就可以落嚟感受下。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聯繫我哋嘅電話啦，96961987。我如果係復活節有上嚟嘅話咧，大家可以提前預約，我哋約你實地睇睇。好啦，咁我哋今期就分享到呢度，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哋下期再見，拜拜。